如今日就用呢個嚟。其實幾好睇啊，我覺得真係。VTuber Studio 係一樣唔錯嘅東西。等多陣啊！好獵奇啊，媽咪啊！笑死！好獵奇啊！右下幾正？咩啊？右下幾正？好恐怖啊媽！好恐怖啊媽！我睇咗啲咩？我睇緊啲咩？我睇緊啲乜嘢？我睇緊啲乜嘢？曹弟真人，曹弟真人啊，冇錯，真人幾正，初見啊！笑死我！今晚咧就決定用呢一個做我哋嘅 VTuber 形象啦，我哋開闢咗條新路。咩開闢咗條新路？我哋今日咧呢個開闢咗呢個 VTuber 界嘅新路。雖然條路有窿，點解？個窿係咩窿？ LUL 係啊，今晚全晚都係呢個皮。Long time no see，而家呢個係打緊，想去打呢個巫師3嘅合作 event。我以為咧，我天真地以為我哋本篇嗰啲武器啊、裝備啊，可以帶翻落去 event 嗰度打噶嘛？原來唔得噶喎！台豬個 V 皮好靚，多謝。台豬個 V 皮好靚。你個皮恐怖啲。吓？我個皮恐怖啲？搞錯啊！等我黐翻我個樣落去先。等我一陣啊！都係啊，我哋都係要黐翻自己個樣落去好啲，我哋嚇親人。黐翻張 PNG， 留名睇放送事故，呢個應該唔會吧？佢呢個應該唔會有放送事故係嘛？嗰啲 OSF 係咩掣嚟㗎？死啦！好想撳落去。我都係唔好亂咁撳啊！放送事故。哎呦，繼續打機好啲。伊格尼之刃，我冇玩過巫師3，到底伊格尼之刃係咩嚟？今日嘅目標佢會噴火喺個印係喺佢隻手度定係喺佢嘅心口度？應該喺佢隻手度。今日嘅目標係要打完呢一個任務，上次敗走咗。今次唔可以再敗走，今次一定。竟然識用魔法，但喺魔灘嘅世界入邊係會有魔法呢樣嘢嘅咩？獸魔獵人，我係傳説中嘅 Witcher。台主白金，台主白卡就差唔多。ここへ来るまでに同じような木の根をいくつも見た。この世界ではよくある光景なのか？とんでもない。確かに。台主白卡都係必然。台主白卡喺邊啊？你咪沿途望出車外。唔記得咗啦嗰次。沿途望出車外。你係肥婆咩？我係肥婆彈出車外。是遇到了真愛。跟住咧，我前幾日喺 M 記食 lunch 啊，撳錯掣。跟住我前幾日喺 M 記食 lunch 啊，就見一入去點完個餐咧，拎住兜嘢行去坐啦。跟住我咧聽到 M 記喺度播，跟住 M 記喺度播呢個黑玻璃。跟住嗰下，跟住我見到我個餐盤上邊有兩張紙巾。跟住嗰下我諗法係，我想拎起張白色紙巾，又喺度揈。
好彩冇咁做啦。早早早早跟住早早，有冇禮物？可唔可以攞埋佢先啊？忍耐種子咩嚟㗎？呢個馬秘毒飛刀其實係可以用噶嘛？對個 boss 應該可以食嘢，唔俾我食嘢。早早跟住早早，今日係打巫師3嗰個。幾時 Wild 應該難啲？我應該開台打唔到，因為我電腦 afford 唔到，淨係可以自己打就 OK 咯。如果要開台打呢，就應該難啲。早早俾你紅早早，被迫打出這愛是要見到真愛，而佢放屁臭，但是無害。我成日去 M 記食早餐，一個禮拜都聽幾次。下次相認嘅時候，係咪就係見到有個人喺 M 記拎住張紙巾喺度揈？嗰個就可以認住啦。原來嗰個就係呢個白卡聯盟新成員。哎呀死啦！我蕩失路啊，掛住傾偈。呢度啱唔啱㗎？行唔行到㗎？識揈嘅一齊揈，識揈嘅朋友仔同我一齊揈咁樣。電腦大爆炸！電腦大爆！咦？電腦大爆炸！時候我除咗朋友之外，阿蘇有咩？有次食 M 記都聽到，然後我除咗朋友，佢然後喺度飛。你個朋友係咪心諗唔識你嘅？我唔想識你嘅，唔同你唔係好熟嘅咩？咦？點解有感嘆號嘅嗰邊？我咪要去嗰邊。K， 你話各位乾爹聽到未？聽到咩未啊？聽到我要呢個電腦支援係咪？我要4060係咪？佢話要我確定地圖喎。豈有此理啊！Emotional damage，GG，激死我啦！我哋得返15分鐘咋，得唔得㗎？贏唔贏到㗎？打45分鐘，激死我！台主咁可愛得唔得㗎？台主咁可愛得唔得？問好，你講呢個頭像係咪？我都知道呢個頭像好搞笑。仲有15分鐘啊！快啲掙扎啦，我哋係咪仲有15分鐘啊？應該係。俾啲掙扎啊！佢又喺邊啊？おじけづいたか。哎呀，早咗叮！喂，唔對路喎！我啲血量冇咗，我啲血同氣都少咗好多喎！大鑊啦，今次。我哋要用呢個無私印掂啊！よっしゃー！できたー！これで森の異変も収まるだろう。依頼は完了。いや補充水分。嚟個收刀，喂，收刀啊！我要嗰個咩收刀乜鬼嘢啊？唔係啊，我冇得撳收刀嗰個嘅咩？唔係呢個掣咩？我記得撳 R2 加 X 係會有收刀嗰個，唔係喎，好似係要係要每個動作完咗之後先有。死啊！太耐冇玩啦，我已經開始失憶啦。
掂啊掂啊掂啊！你個嘢壞咗，唔記得，唔係喎，咩先？仲20秒，仲有20秒，咪先等我一陣啊！好重要啊，你得翻10秒，冇，我唔記得採集。哇！阿本呢？哇！差啲唔記得咗執材料。君のおかげで已經解決咗呢個事件，多謝你。I 波，你哋係咪好掛住 I 波咧？我知你哋好掛住 I 波啊，我都好掛住佢。應該點樣翻去原本嘅世界？陸手精所製作嘅傳送門應該仲有一個嘢。佢要走啦！佢要走啦！I 波，嗰位獵人，佢喺我對付怪物期間幫我阻止咗干預，因為佢好優秀，所以好忙。佢係咪講緊我哋啊？即係蒼藍星係咪？見你討伐完陸手精就前往其他任務啦。哦，同時進行，請你多多指教。呢個係報酬。I 波幾可愛啊！呢一度嘅貨幣喺我嘅世界用唔到，還翻俾獵人，俾我哋真係好。佢咪講我哋啊？成個森林嘅怪太強了。嚇！又俾啲乜嘢我啊？做咩喺度震嘅？個袋入邊有啲咩？符文石咩嚟嘅？聽講獵人唔會用魔法，但喺我嘅世界可以讓魔力寄宿喺物件上，只要用呢個就可以召喚嗰種火焰。同我轉告俾獵人，如果嗰個陸手精再出現，就將呢樣嘢交俾佢。即係連埋摩吞世界都有魔力嘅咩？多謝照顧，請補助。哇，好型啊！太碎了，好型啊！好型！耶！多咗個吹火動作。背景就係多字就。Richard 背景就係多語啫，正啊！咁佢應該係同好多都有 cos， 即係嗰啲叫咩啊 ？collab 聯成嘅。耶！我哋終於有新姿態，就係新姿勢嘅。睇翻你 comment 先。每次天球交匯就有異世界人嚟。每次天球交匯，天球交互，天球交匯，係咪即係嗰啲咩6大行星、7大行星咁嘅交匯嘅時候就會有呢個？就係有呢個。怪物同種族都係其他世界嚟。係我覺得轉翻唔玩呢個，嚇走晒啲人啊！撩皮可以捕捉多啲我嘅表情。但係真係好肉酸，唯有轉咯，轉隔離嗰個咯，我哋。但我冇 set 好喎，唔記得咗點 set 啊！你哋，我唔記得咗個點樣 set 啊，所以睇到眼都突埋，嚇到啲人走晒啦！我哋應該仲有其他公用皮，哇 OK 啊呢個。係咁用噶啦呢個，唉掂啊，就咁啦。佢有冇新嚟啊？收化帝冇。我呢個冇新嚟，我記得之前有新嚟嘅。不受控制我哋，我記得係有。張嘴偵測靈敏度啊！呢個應該係呢一個冇呢個靈敏度就要較高啲，個嘴先喐得順啲。就係咁樣啦呢個。不受控制，妹。你邊位？我邊位？